Distinguished guests, honorable members of the faculty, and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morning. I welcome you all to the day 2 of the Site Research Symposium 2025, organized by Center for Information Technology in Education of the Faculty of Education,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My name is Gloria Guo, and I'm a PhD student at the faculty. It's my privilege to be your MC at this beautiful morning. The session's title is Touching Hearts and Inspiring Minds with Innovative Technologies, the Future of Science Education in Hong Kong. This session will be conducted in Cantonese, and the speakers are as follows. Professor Nancy Lo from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Mr. Jie Banlong from Science Education Section of the Education Bureau. Dr. Chan Bik-ying from Long Kong World Federation School Limited, Lo Wang Fat Secondary School. Ms. Lai Yuhua from the Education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Jockey Club Primary School. Mr. Liang Zhenbang from Lam Tin Methodist Primary School. Mr. Deng Xiaozhong from China Holiness Church Living Spirit College. Professor Gary Wong, the director of SITE, will be the speaker and moderator for the session. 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welcome them with a massive round of applause. Thank you, Gloria. 好，各位同工早晨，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專題嘅討論啦。我哋今日嗰個標題咧係透過創新科技感化人心，達至達人，香港科學教育嘅未來。大家頭先都見到我哋今日嗰個嘅專題討論嘅panel 啦。我哋今日好開心咧，邀請到各位咧去分享一下大家對於呢個嘅香港科學教育嘅發展，同埋對於我哋未來呢個創新科學嘅教育嘅一啲嘅展望啦嚇。所以咧，我哋事不宜遲啦，或者我哋先邀請Tim 啦，謝先生啦，去分享一下究竟喺教育局裏邊咧點樣推行 STEM 或者 STEAM 啦，而家講到 STEAM 教育嘅理念、目標同埋唔同嘅方向，我可以同我哋剖析一下。好啊，首先大家早晨，今日都係一個好天氣好好嘅星期六，係啦，又冇落雨，嚟到呢一度可以，首先我好高興可以嚟到呢度同大家分享下 STEAM 同 STEM 喺我哋教育局政府嘅層面嚟講咧，我哋做咗啲咩功夫嘅？其實應該咁講啦，首先理解，如果我哋睇 STEM 同 STEAM，其實就係首先係一個技能、知識、態度同埋價值觀並重嘅東西。而我哋亦都睇緊，其實更加着重嘅就係同學個解難能力、技能啦、協作嘅技能啦等等呢啲嘅東西，可能係未來同學係要嘅更加多嘅東西。所以變咗，其實我哋喺個課程上面啦，即係譬如科學科咁，可能大家都知道啦，小學科學科已經係前一陣時間咧就已經公布咗，然後初中嘅諮詢亦都早前喺2月已經完成。其實都高中亦都密鑼緊鼓。其實我哋有啲嘅課程修訂，修訂嚟做乜嘢咧？係咪淨係純粹換一個知識點，學個第二個知識點咁嘅完？其實每一次修訂咧都會諗，如果我哋配合 STEM 其實係緊要嘅就係個跨範疇嘅聯繫啊。所以變咗，如果技能上面我哋個課程唔係比較叫做 advocate 呢個方面，鼓勵呢個方面，其實就淨係學知識唔係好得，或者淨係記重一啲東西又唔係好得咯。所以課程結構有啲變化啦。另外我哋亦都整咗個課程出嚟啦。個配套咧，譬如我哋都會有一啲嘅學習單元嘅學與教嘅材料有出嚟。我舉個例，譬如電腦科咁樣，喺小學已經有編程教育嘅人工嘅單元啦，學習單元；初中有人工智能嘅學習單元。其實就係喺個課程以外，可能俾老師嘅一啲嘅 support。其實原來想學嘅 skills 或者等等係點 deliver。科學亦都有 STEAM 嘅學習單元，我哋有數據處理、
工程實踐，亦都有其他嘅東西啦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另外再配合一啲培訓嘅部分，咁所以變咗其實如果大家聽得到就係我哋嗰個 STEAM 嘅嗰個係一個全方位一啲各個方面都去包括到嘅一個部分嘅一個嘅操作策略啦，係啦。好，唔該你。唔該晒謝生。咁即係啦，咁大家剛才都聽到啦，咁喺嗰個嘅課程發展啦、政策方面啦，其實都已經有咗好大力嘅改動，咁使到咧呢個 STEAM 嘅教育啦，就住一個科學科嘅嗰個發展咧，其實都有一個好好嘅前景。咁係啦，我哋聽咗關於嗰個框架啦、方向啦、理念啦，咁我哋其實都好想咧去聽下咧，究竟喺嗰個實踐方面咧，究竟點樣去操作，點樣真係可以幫助學生能夠達至得到咧呢個嘅新嘅課程嘅目標。譬如大家最近聽到好多關於人工智能，我諗每一日你起身第一樣嘢見得到嘅就係呢兩隻字 AI。咁我希望你哋發夢都會聽到 AI 呢兩個字啦。咁希望攞到啲靈感，即係點樣喺呢個教學當中能夠有呢個創新。咁所以咧，我相信各校啦唔同嘅同工咧，其實都已經喺較早之前咧都有一啲嘅實踐嘅經驗。咁可能咧，我哋就想聽一聽啦，佢哋嘅分享經驗啦。我排名不分先後啦嚇，或者我哋首先咧邀請阿梁主任啦嚇，幫我哋去分享少少咧喺你學校嗰時候咧嘅發展嘅情況。你好，咁咧我哋學校咧咁就有一個STEAM 嘅課程啦，咁就係玩轉劍喐嘅。其實咧個設計理念咧，其實係源自於我哋疫情後喎，即係俾多啲學生咧有多啲去同人交流嘅機會。咁咧其實咧我哋個課程目標咧唔單止係科學知識啦，同埋工程技能啦，同埋即係我哋都會透過一啲有趣啊，同埋一啲挑戰性嘅活動咧，例如話劍喐體驗大會啊。訪問大會同埋劍喐嘅展示會咧，建立2年班學生同埋5年班學生之間嘅關係。其實咧，我哋呢一科咧，其實呢一個 project 咧，其實都結合咗科技科學科啦、英文科啦，同埋訓輔組去一齊去合作去做嘅。其實咧，英文科係做啲咩嘅咧？其實係即係製作劍喐都好多 step 噶嘛，就係透過英文咧去點樣寫啦。咁輔導組咁當然一定要揾社工啦，因為當中會涉及到好多嘅溝通技巧啊，即係透過社工呢一個身份咧嚟到教啲學生咧，肯定有啲說服力嘅。咁我哋科技科學嗰面咧，最主要係好強調嗰個科學探究同埋工程設計嘅關係，例如話當中公平測試啦，即係學生點樣去整合同埋分析數據啦，同埋利用啲數據去設計個劍喐嗰個嘅玩具嘅遊戲咯。當中咧其實學生咧都即係創作劍喐玩具同埋呢個遊戲設計咧，其實係賦予翻比舊有嘅劍喐嘅玩具咧係一個新嘅生命嚟嘅。其實當中學生可以有自主學習啦，佢可以選擇調校劍喐嗰個製作難度咯。第二就話多層級嘅互動啦，即係5年級同2年級，俾到佢哋咧有一個教學相長嘅過程啦。咁同埋亦都培養翻學生個責任感同自信心，因為去到展銷會嘅時候，喂真係 sell 佢哋作品嘅喎。其實即係俾到5年班嘅學生咧一個好大嘅成功感喺裏面嘅，同埋喺過程裏面最重要培養同理心啊，即係去了解下，喂你嘅組員同埋2年班嘅學生，喂個需要係點嘅咧？會唔會整到個劍喐好難玩，佢玩唔掂嘅咧？係啦，最後尾啦，最重要啦，即係喺個培養團隊合作精神啦，同埋佢哋透過呢個活動咧，真正落實咗咩叫設計思維啦。最重要係好玩之餘，又學到嘢，又幫到人。多謝阿梁主任所分享。頭先咧確實係聽得到咧，點樣回應咗局方咧當初喺個課程裏邊提出就係點樣喺個知識能力態度啦、跨學科嘅應用啦，即係點樣貫穿咧所有學科裏邊嘅發展。咁都聽得到你嘅經驗啦嚇。或者我哋又邀請董副校啊，同我哋分享下貴校你哋即係喺科學探究裏邊又點樣去做咧？好，早晨啊各位。咁咧就其實我哋咧就喺一間咧喺大埔區一個小山丘上面一間學校嚟嘅。咁其實咧我哋喺我哋學校周圍咧有一間小學啦，有一間特殊學校啦。咁啊我哋咁機緣巧合咧，就中間有一笪爛地咧。咁啊我哋就幾間學校咧就一齊同政府申請埋呢笪爛地咧，就做我哋做一啲嘅環境教育同埋呢個科學教育。呢個係一個起點嚟嘅。喺2011年咧，我哋開始。咁而喺呢個地方，我哋最初咧就係透過種植去讓學生咧去學一啲
關於一啲嘅植物嘅結構啊、生長啊，跟住就再俾佢哋去學下啲泥土嘅酸鹼值啊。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科學嘅探究嚟嘅。咁啊，我哋慢慢開始咧就去發展咧我哋嗰個嘅一個生物科嘅課程啊。咁跟住咧，我哋咧又咁機緣巧合啦，我哋就同海洋公園有師去去飼養一啲水母。咁我哋咧就揾啲學生咧落手落腳一齊去伸隻手落去摸下啲水母啊，接觸下啲水母啊，認識下啲水母之後咧，啲學生咧嗰個嘅興趣好提高。嗱，我哋初係冇課程嘅，咁但係慢慢因為學生有興趣，跟住我哋就一齊去上網睇下點樣去養水母啊！發覺咧原來養水母都唔係容易喎，又容易死喎。咁跟住開始慢慢我哋就開始有多啲有系統性嘅一啲資料。咁其實咧我哋最初咧都係一啲知識性嘅層面嚟嘅，但係發覺咧我哋去到跟住落嚟咧，我哋發覺都幾多問題要面對嘅喎。咁我哋一齊同啲學生咧去一齊諗啊。咁我哋又唔係我哋唔係專家，因為我哋都係啱啱學嘅。咁但係喺一個過程裏邊咧，我哋發覺咧開始慢慢學生就學識咗。咁我哋又揾埋啲學生一齊去分享，出去同其他嘅院校小學啊或者係中學去分享。繼而咧，我哋而家開始緊咧就係下一步咧，我哋咧就係去一啲嘅跨學科嘅一啲嘅聯繫，譬如我哋透過啲 AI 啦、CCTV 啦，或者啲digital tool 啦，去幫手咧，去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嘅。多謝董副校嘅分享。除咗聽到咧跨學科發展啦，學生點樣可以動手去做之餘咧，令我頭先即係大開眼界嘅就係學校而家都要開始諗下點樣收地，去揾多啲唔同嘅土地咧去開發呢個嘅科學科嘅發展，非常之好嘅嚇。咁或者咧，我哋而家又邀請阿黎助校啊，或者去同佢分享下喺貴校裏邊就點樣令到學生能夠度過唔同學習階段咧。好，咁大家好嚇，咁咧就我哋學校咧都好着重咧幼小銜接啦，同埋升中銜接嘅。咁所以我哋喺STEAM 嘅課程裏邊咧，都會分咗3個 level，咁都配合翻科學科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可以理解到，其實係小1、小2一個 level，小3、小4個 level，同埋小4、小5一個 level。咁佢哋嘅分別係咩？唔同咧，咁嗱，小1、小2咧，大家都諗啦，喺幼稚園升上嚟嘅時候咧，佢哋可能接觸嘅只係可能係好基本嘅一啲遊戲啊、活動啊，去認識咩叫 STEAM 嘅啫。但係我哋咧就會做一個系統課程，咁我哋都配合翻新嘅一個工程與創新啦。所以我哋小1、小2咧就會着重一啲動手動腦嘅探索，咁等佢哋咧容易去明白咩叫做工程啊，可能會有一個主題叫遊樂場嘅喎，佢點樣可以利用呢個工程原理砌一個遊樂場出嚟咧？上滑梯嘅原理係點㗎？搖搖板又點咧？等等。咁另外咧，我哋都會喺小3、小4咧就滲入，大家都知啦，編程好重要㗎。咁我哋喺 STEAM 課程都滲入一啲嘅編程嘅原理俾佢啦，去設計一啲工程嘅一啲用具一啲軟件，譬如我哋最近興緊一個叫智能風扇啊唔知係點樣嘅咧？咁滲入啲編程，咁去到5、6年班啊，咁大家都知 AI 係好重要㗎嗬。其實我哋喺我哋嘅 STEAM 課程裏邊咧，好早我哋已經滲入一個 AI 嘅一啲嘅探究俾佢哋㗎啦。咁所以我哋去到5、6年班咧，佢哋嘅專題咧就會係滲入 AI 嘅元素，所以去工程裏邊咧亦都加入 AI。譬如我哋會俾小朋友去設計一個軟件其實一個種一個端午節嘅種低年班知唔知道呢個係用喺邊個節日，或者同個中國歷史有咩關係嘅咧？咁原來呢個 AI 咧可以幫佢認識。影咗上呢個種啦，佢知道原來係一個同個歷史有關嘅一個研究啦等等嘅。咁呢個咧都係一系列嘅課程咧，都係我哋嘅系統課程嚟嘅。係啦，咁我分享喺呢度咧。好多謝黎助校，係啊，即係確實見得到咧，而家嗰個嘅跨學科嗰個發展咧，其實都貫穿咗唔同嘅學習嘅階段，即係無論縱向橫向嘅發展都好咧，都見得到咧，喺唔同學科裏邊都滲透咗唔同嘅學科嘅知識，就唔係單一一個學科嘅發展咁簡單，所以咧全校嘅老師咧都要落水參與啊，確實係咁或者我哋又問一問陳博士啊，即係喺你嘅學校裏邊，咁又點樣去持續去發展？點樣去使到學生能夠就住呢個目標，就住一個嘅課程嘅主題去學習科學呢？
大家好啊！我學校咧就都係4年前度啦，就推一個以主題學習嘅模式進行一啲跨科嘅學習嘅。我哋用嘅主題咧就係用大豆。其實咧係首先咧第一階段嘅時候咧，我哋分咗4個階段嘅。第一階段咧，我哋就進行跨科嘅學習咧，就去讓學生了解製造大豆油嘅手工揀嘅時候，其實我哋當中學到個知識啦，同埋之後進行一啲模擬嘅銷售嘅時候，其實都涉獵到唔同嘅學科。咁我哋 target 咧嘅學生就係中三嘅學生，因為我哋留意到佢哋喺選科嘅時候咧，有時都覺得有啲困惑啊。咁我哋好希望佢透過一個咁嘅主題學習咧，了解到原來唔同學科嘅特色，自己個興趣喺邊一度咯。咁呢個係我哋第一階段嘅目標啦。咁第二階段咧，我哋就覺得唔夠咯喎，我哋希望同學仔咧再走出個社區，進行一啲體驗式嘅學習。希望佢能夠咧關愛翻佢自己本身嘅社區啦。去到第3階段啦，我哋再加強咗國民教育嗰部分，就帶同學仔咧去到大灣區嘅豆品廠啦，去了解究竟而家最新我哋祖國嘅科技係點樣應用到去增加個產量啦。去到第4階段，我哋仲可以做啲咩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深度嘅反思啊，係啦，因為有時要停一停，諗一諗，你先會諗翻其實喺當中嘅過程，有時可能我哋淨係點到即止嘅，有冇方法我哋可以再做得好啲咧？所以喺第4階段咧，我哋就發現，咦，時間唔夠咯喎，咁我哋就變咗係由中1到中3咧進行跨級嘅課程。喺當中啦，每一級咧都會有更多嘅時間同埋更加靈活嘅老師又好啦，或者學生咧有更加靈活嘅東西啦，咁可以做得更好啊！所以我哋就帶動咗有一啲可能企業家嘅精神啦，即係由原本嘅可能普通銷售嘅模式就轉為企業家精神。嚟緊咧，我哋希望咧就真係好似 Professor Wong 咁啦，講啦就係我哋都希望咧再引入多一啲 AI 嘅元素喺裏邊咯，係啦。我部分係分享到呢度。多謝陳博士嘅分享，確實好犀利，因為我哋見得到其實學科唔單止真係淨係學科嘅知識，原來其實都可以聯繫埋喺國家嘅發展啦，點樣使到學生咧對於佢嗰個嘅身份咧再更加加深了解唔同文化，所以唔單止淨係一個科學嘅探究，亦都係一個咧文化嘅一個嘅體驗啊。或者我哋都邀請Professor Law 可以就住大家頭先各位老師唔同嘅學校嘅分享同埋佢哋嘅發展，可以俾啲點評啊。唔敢講點評，而係咧剛才一路聽啦，哇！我覺得我哋而家啲老師啦係好犀利，非常之犀利。以前咧我哋出嚟教書啊嚇，咁咧就係拎住嗰個課本，睇住嗰個課程目標，睇住嗰個考試嗰個大綱啊嗰類啦，咁我哋就去教。而家唔係嘅，而家咧我就會有個比喻就係咧。嗰個課程目標其實係個學習目標，嗰個學習嘅目的咧就係大家嘅劍啊，心中有劍，個個咧就係已經喺度。咁但係咧，我哋而家頭先聽到嘅係咩咧？係啲劍法，OK？咁就係大家咧去喺度諗，我如果要練呢把劍，即係我哋要我哋嗰啲同學成才，成為一啲好勁嘅劍，咁啊要點咧？咁我記得我以前細個睇嗰啲即係武俠小説咧，咁個個走上去華山論劍，就唔同嘅劍法。咁而家我就覺得哇，真係有呢個咁嘅氣氛。咁我一路聽咧，我就聽咗個三角形出嚟喎。咩三角形咧？就學習三角形，學習設計三角形。嗰個最重要嘅就係嗰個學習目標。咁即係話我哋自己每一次其實已經唔係話邊一堂課，而係其實睇到咧，即係老師喺度諗嘅時候咧，係成個單元係一個好完整嘅一樣嘢。而且諗完之後咧，你仲可以 build on。咁嗰個劍法係咩咧？就係話我想學生學呢啲咁上下嘅嘢。咁但係要睇返同學嗰個興趣啊、程度啊，同埋學校附近嘅環境，有啲地方可以收地，有啲地方係收唔到地，係咪？咁所以咧就可以即係大家去利用嗰個唔同嗰個嘅環境咧，去就住啲同學啊。我哋原來咧，我哋係啱好啲同學仲係響疫情期間，又即係比較上係即係
比較屈住咁樣啦。咁點樣可以咩咧？咁所以大家睇到嗰個學習目標咧，就唔係純粹知識或者技能，而係仲有一個態度、價值觀，呢啲全部係混合埋一齊。咁同埋咧，呢個咁嘅打劍咧，就雖然我哋見到啲好勁嘅我哋嘅武術大師喺度啦，但係其實咧，佢有個成個團隊嘅，冇咗嗰個團隊係做唔到嘅。咁我頭先講咗三個人一個角啦，嗰係最重要嘅角。咁跟住嗰兩個角係乜咧？我就會叫佢做一個真實情景、真實嘅探究情景，或者如果我平時用嗰個術語咧，就係 disciplinary practice，就係你去諗嗰個情景可以係點樣去使到嗰個同學同埋大家嘅老師都可以順住呢一個咁樣嘅情景咧，去設計我哋嘅學習活動。咁第三個角係咩咧？我哋叫做教學法。嗰個教學法咧就係 pedagogical approach， 就係其實我哋心目中去點啊？因為活動咧係未有靈魂嘅，嗰個靈魂咧就係喺嗰個 approach 嗰度，即係我哋要諗住嗰個學生，我哋要諗佢要學生專注點喺邊一度。咁而我哋嗰個即係我會 promote 嘅，而大家睇得到嗰個嘅pedagogical approach 咧，其實就係探究式嘅教學法。咁好多謝大家，為大家鼓掌。多謝羅博士嘅分享。確實啦，我哋而家好似喺個舞台裏邊去比試緊唔同嘅武功同埋唔同嘅獨門秘笈。各施各法，各有所長啦。亦都見得到咧，即係就住局方嗰個科學發展。嗰個課程嗰個嘅發展方向，令到其實我哋學校咧多咗好多唔同嘅一啲嘅點子出咗嚟。我哋繼續去深度去再探討呢個課題啊，或者我哋再次邀請翻謝生咧，同我哋分享多少少。其實喺教育局裏邊咧，對於呢個新嘅科學嘅教育嗰個嘅發展嘅方向啦，點樣就住個課程嘅發展，去俾到學校多啲嘅唔同嘅空間，去令到大家都可以各施各法咧。好多謝嗰個時間。首先咧講到呢個科學教育嚟講咧，我哋個課程發展咧最重要一點就係我哋會好跟隨嗰個嘅國際科學嘅發展嘅趨勢。其中一個我哋會參考嘅東西咧就係 PISA Teams 啦，即係喺科學嘅學生嘅能力嗰個嘅研究嗰啲嘅。俾到啲咩啟示我哋，同埋我哋點樣去 refine 我哋嘅 curriculum。我俾啲數據大家，其實簡單啲咁講咧，香港啊，我就係講香港我哋呢度嘅學生表現咧，係有兩個數據統計學上係有 significance 嘅，就係學生如果學科學感到學習科學快樂，佢哋嘅學生表現就好，係近10年係咁樣噶啦，基本上。第二樣。學生學科學感到有信心，咁然後佢哋嘅學習科學嘅評核出嚟嘅能力，亦都係又係越好嘅。咁唔係所有嘅世界上第啲地區未必係咁嘅表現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哋會捉住呢一點，同埋一啲國際上需要學生喺適齡嘅時候，譬如15歲、14歲嘅時候，其實佢要學啲乜嘢嘅科學嘅觀念或者概念咧，或者要學嘅 patterns 啊嗰啲咧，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 refine 咯。咁所以變咗我哋嘅小學如是，初中科學如是。咁其實基本上喺我哋課程嘅更新入邊咧，就係希望好似頭先各位嘅同工咁樣，佢哋有佢自己嘅一個校本嘅安排去學習嗰啲科學嘅思維或者科學相關嘅技能。而我哋要做嘅事咧，就係希望可以留有空間咧，係去做到呢啲嘅 cross-disciplinary 嘅 projects 啦，或者係科學嘅 projects 啦。為咩咧？為就係為佢哋嘅信心，為佢哋嘅成功感，為佢哋學習嘅時候感到快樂，唔係一種只係單向嘅。其實我比較有時聽到有啲字眼會叫 questioning 係單向嘅。如果係 interactive 啲，可能 classroom Discord 或者等等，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個教學裏邊咧，就多啲呢啲嘅互動嘅 interaction 喺裏邊。咁其實學生就會學得好一啲咯。咁我好明白嘅就係個課程嗰個知識內容都係大家好 concern，究竟多啊與少啊。咁其實我哋嗰陣時都好掙扎嘅，真係，因為我哋個俾大家知道啊，即係
我哋冇可能會諗嘅就係我哋香港作為一個國際城市，我哋嘅科學教育走出嚟之後，呢個年紀嘅學生佢有一啲東西係比較上國際上 lag behind，可唔可以接受呢？又難啲接受喎呢個情況，咁所以變咗有一啲限制喺度，咁所以變咗我哋就會喺個課程嘅設置裏邊呢，就會希望可以做多啲啦，即係有冇第二啲嘅空間可以喺個教學上會做得好啲，而 AI 嘅發生呢，其實或者digital tools 嘅出現呢，係可能會幫到我哋喺個教學上面有一啲更加流暢嘅操作，或者係一啲適性化嘅操作。咁我哋都希望呢啲即係 look forward to 呢一樣嘢係會更好咁幫到科學教育。係啦，咁樣樣。好，咁我時間交翻俾阿 Professor Wong 先啦。係啊。好多謝謝生。係啊，確實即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無論任何嘅科技工具啦，好似 AI 啦，或者甚至編程啦，其實呢啲工具咧，我哋本身要學習呢個工具本身嗰個概念之餘咧，更加重要嘅就係點樣去應用呢啲唔同嘅科技工具同埋知識咧，喺各科嘅發展，特別係科學科啦。即係科學科好明顯，你作為一個科學嘅主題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學習嘅方式。頭先即係都見得到啦，各校咧嗰個唔同嘅校程，但係就住同一個嘅學習目標，有好多唔同嘅特別嘅法術喺裏邊，使到學生都能夠可以愉快學習，同埋建立佢哋對於學習信心。我諗呢個咧，正正就係學習嘅最初嗰個初心。其實我哋希望學生咧，唔係淨係為咗學習而學習，而係能夠咧喺個學習嘅過程當中咧有所發現，同埋能夠建立佢哋嘅學習嘅信心。呢個對於佢哋點樣去持續喺未來嗰個學習咧，固之為非常之重要。咁所以或者而家我哋又再繼續去聽下唔同學校咧點樣就住呢一個嘅發展嘅方向咧，去睇住學校唔同嘅校程又點樣能夠可以解決得到呢啲嘅挑戰咧？或者我哋再次邀請梁主任啦，同我哋再次分享多少少，究竟喺學校嘅層面裏邊點樣面對呢啲新嘅發展嘅挑戰呢？其實咧，我哋學校咧都即係慢慢都本身咧慢慢培養緊啲老師。其實無論新老師或者在職老師都好啦。其實即係我覺得成個嘅氣氛係好重要嘅。即係俾到全校嘅老師都，我要準備 ready 要做呢件事，即係唔係置身事外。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同埋盡量俾一啲多啲嘅空間啦，俾啲同事去發展去自己嘅科目啊，或者多啲時間去諗下，我將來嘅科學科係點樣教啊？因為成個形勢都唔同晒啦，因為所有做嘅嘢都係動手做嘅，同以前佢哋常識科或者其他學科嘅模式咧係完全唔同嘅。點樣透過呢啲咁嘅活動咧嚟到睇化學生點樣掌握翻嗰個科學嘅概念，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多謝梁主任嘅分享，或者邀請董副校又同你分享多少少你哋學校嘅情況。好，咁其實咧，我哋學校咧嚟緊咧，我哋都會有多少少咧，就係我哋啲老師咧係需要參與一啲嘅唔同嘅培訓，因為其實我哋睇翻咧而家嗰個初中嘅一個嘅課程大綱裏邊咧，都有好多嘅議題咧，或者係嗰啲嘅相關嘅，譬如一啲探究嘅精神啊，呢啲同以前咧好似阿添講咧，以前咧我哋嘅科學科可能咧都係以知識為重嘅，咁但係而家咧你會發覺係多好多探究啦，亦都有一啲社會議題啦。AI 嘅應用啦，嗱其實對於我哋老師嚟講，都係一啲都唔係話即刻就已經好熟手可以教到嘅嘢嚟嘅。咁我諗我哋學老師嘅培訓咧，都係呢個無可避免，我哋一定要做嘅。咁我哋嘅培訓咧，唔單止淨係任教初中嘅科老師嘅，其實而家咧我哋學校咧做緊一樣嘢咧，就係譬如而家我哋用緊 AI 啦 ，AI 去點樣去教啲語文科，咁而家我哋都探究緊呢樣嘢嘅，咁我哋都會掹埋語文科嘅老師都一齊去做呢啲咁嘅培訓，咁即係話唔係淨係限制係一個科學科嘅任教老師咯，呢個係第一個層面嘅培訓啦。第二個層面嘅培訓咧，咁我哋同校長啊一齊都傾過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初中同高中有冇多啲嘅一啲嘅bridging咧？因為咧我哋其實高中嘅課程其實咧就係好
好 free can buy 㗎啦，大家都明白啦。咁但係初中嘅同學同事咧，佢哋了唔了解高中嘅課程咧？咁如果我哋而家嚟緊咧，教育局都喺初中嘅課程裏邊有一個嘅修訂嘅時候，我哋有好多一啲新嘅元素加落去嘅時候，我哋 free can buy 又點樣配合咧？咁我哋嘅老師又可唔可以一齊我哋而家諗緊一個方向咧，就係高中嘅老師，我哋落去初中嗰度去嘗試去試下一個新嘅課程。咁我哋咧睇下個人手編配嗰度咧，可唔可以做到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希望能夠做到啲跨校嘅。我哋都希望能夠跨校，好似大家好似而家咁樣啦，我哋都可以聽下其他學校咧嘅點樣去發展啊。咁我哋都係可以喺人哋嗰度咧去學到好多嘢嘅。咁呢個都係我哋嘅而家3個層面嘅方向。好多謝董副校嘅分享。咁啊，無論跨科、跨校甚至跨區，都好多個跨喺裏邊啊，都唔誇張嘅，係咪啊？因為確實呢個嘅科學嘅學科咧係有好多嘅跨喺裏邊。咁我哋又睇下，或者係嚟座校咧，可以同你分享少少貴校又點樣可以去準備好呢個嘅新嘅發展。係嗱，咁啊，我相信咧，大家都明白每一間學校嘅校程係唔一樣嘅。咁頭先都有講話啊，可能有啲學校需要多啲教師培訓啦。咁其實我哋學校一樣，即係都需要好多教師培訓。不過我覺得最重要嘅咧就係即係團結。如果大家都即係同一個方向，我哋要科教興國，大家就真係每一個科嘅老師都要幫手㗎啦。咁我哋都有一啲校本課程嘅，譬如話有啲學校，譬如我哋學校為例啦，我哋都好着重創科或者創新精神嘅。咁我哋咧就會先喺即係譬如我哋叫常識科啦，我哋好早期咧已經發展科學科嘅一啲校本課程。咁我哋會有一本叫《我的科學旅程》嘅校本課程，係一本小冊子啦，係1至6年級係6本嘅。咁每一年做一本。咁呢一個課程咧，其實係主要個目的係乜嘢咧？就係培養學生嘅創新精神，同埋佢一個嘅培養一個我哋希望啦，可以一個未來嘅一個創科嘅人才。咁我哋嘅科學嗰個探究喺邊咧？就係佢自己定主題嘅。譬如我哋話我想做環保種植，咁小朋友咧就要自己諗啦。你想用啲乜嘢材料啊？你想探究啲乜嘢啊？咁佢哋屋企揾一啲現成嘅資料，咁佢可能一個學期做一個主題，然之後咧全年就做咗3個啦。咁6年就做18個咯喎。咁佢集齊6本咧，佢就會問自己，其實你最中意邊個主題啊？最終目的，當佢畢業嘅時候，佢就可以話俾自己聽，原來我對科學喺邊一方面係好有興趣嘅。當佢升中嘅時候咧，就可以喺呢一方面發展啦。因為有同學畢咗業話俾我聽，原來佢好中意咧係做機械人嘅。咁可能當時我就俾咗個主題佢，不如你都設計一個家居用品係用機械做㗎啦。咁當然去到而家呢個地步，可能唔止機械㗎啦，可能係 AI 啊。頭先我所講。咁所以咧，我覺得一個校本課程都非常重要，亦都可以咧提高返即係學生個探究精神啦。不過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咧就係嗰個科學素養啊。咁呢個真係要自小培養，所以我哋嚟緊嘅1年班、4年班咧，全港都係㗎啦。咁就要非常之重視翻個科學素養咯。咁我分享係咁多。多謝你分享，係啊，好重要啊！即係講到關於科學素養，咁有個養字，即係我哋要慢慢養啦，就唔係話一下之間，突然之間第2日起身，咁學生咧就自然將所有啲知識咧就集於一身，需要咧去慢慢去培養呢一個嘅知識啦、能力啦，甚至更加重要嘅態度。咁頭先都聽到咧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教師培訓老師咧要點樣喺呢個嘅大嘅環境裏邊咧繼續去持續發展咧，確實唔容易啊！咁但係咧都聽到咧頭先咧各校嘅分享咧，就係只要咧團結一心，上下咧每個學科咧嘅老師咧都能夠咧可以去一齊去合作協作嘅方式咧，我相信一定能夠咧可以咧迎難而上。尋日咧去有機會咧都去到教育局裏邊咧做一個分享啦。咁尋日咧聽到常秘咧同我哋分享咗一樣嘢，我自己咧都印象好深刻嘅就係，即係好多老師都喺度問，究竟 AI 係咪取代我哋未來嘅老師咧？即係有個咁嘅擔心咧。但係原來有好多老師話其實咧唔會嘅，我作為老師有我嘅專業 AI 點會取代得到我啦？咁但係咧有另一個諗法就係話，如果老師唔識 AI，咁又會唔會被取代呢？呢個問題值得去探討咁所以咧有好多嘅議題可以喺就住呢個新嘅課程咧，去俾到好多嘅機遇，但係亦都有好多挑戰。咁但係咧，只要學校咧能夠咧可以
唔會捨棄容易嘅路而去行一條難嘅路咧，我相信有更多嘅新嘅發展，更多新嘅思維同埋咧體驗咧，可以能夠出到嚟，最終都係希望能夠咧幫到學生咧能夠咧學習得到呢個嘅知識。咁喺呢個時間裏邊咧，其實我哋又會去諗係啦，持續學習又好重要喎嚇。如果學生學完呢個嘅科學知識，咁能唔能夠又面對到未來嘅所有嘅挑戰咧嚇？呢個時間或者我哋邀請羅博士啊嚇 Professor Law 去同我哋咧分享下，即係究竟點樣去延續呢個嘅教育嘅創新喺各科都能夠可以繼續去發展咧？好啊，多謝。咁其實咧就大家聽得好清楚啦，就係如果我哋要為同學係創造一個更加有利佢而家喺21世紀學習嘅環境咧，咁我哋嘅老師、我哋嘅學校領導咧都係要學習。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我會聽得到每一位嘅同工佢自己學校裏邊咧都有佢自己嘅，我叫佢做學習結構architecture for learning。咁其實咧就即係我同我哋嘅團隊咧，其實過去10幾年咧一路都係同即係我哋即係嘅夥伴學校同行咧，其實一路係喺度研究緊究竟學校裏邊嗰個嘅即係學習可以點樣做咧咁當然去上課去咩專業培訓，咁嗰個咧係其中一樣嘢。但係其實好似我哋啲學生一樣，如果佢只係聽我哋講，佢係做唔到嘅。即係話我哋嘅老師如果只係去上專業培訓課咧，係唔可以做到佢哋今天嘅嘢。咁最重要嘅咧就係，如果我哋要學生有創意，我哋嘅老師都一定要有創意。佢點樣可以有一個創新同埋冒險嘅機會，係使到大家可以一齊喺呢條路嗰度學習咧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同我哋嘅團隊咧，其實就係發展咗一個我哋叫做 multi-level、multi-scale 嘅 learning model。咁多層級多維度嘅一個學習模型係咩咧？咁就首先一個咧就係話，如果學校嗱咩叫做學習咧？學習其實就係改變。我哋係改變緊，譬如話同學佢嘅思維方式啦，佢嘅能力啦，佢嘅習慣啦。咁其實學校嘅學習咧，就唔係淨係每一個老師佢自己思維上邊嘅改變，而係成間學校裏邊佢點樣處理唔同嘅嘢咧，其實係有個轉變。即係等於如果你睇住我話俾你聽，我係個拳擊手。你一定唔會信啦，個樣都唔係咁噶嘛，啱唔啱？咁所以一間學校咧，其實即係人嘅結構、人嘅反應全部都唔同咗，學校都係一樣。你一行入去間學校，你即刻已經感覺得到呢間學校其實做緊啲乜嘅。咁所以佢要改變啲乜咧？有改變有4樣嘢，一就係組織結構 （organizational structure）。間學校譬如話你諗翻，你5年前、3年前、1年前，你學校嗰個staff 個編制係點樣咧？要有啲咩人，有啲咩嘅職位咧？其實係改變咗嘅 organizational structure。第二就係我叫佢做互動嘅機制 interaction mechanism。你有啲乜嘢會，有啲咩嘅組織，其實嗰個interaction 咧係有正式嘅。即係話，因為嗰啲其實你要有 decision making， 除非你係一言堂，好似阿 Trump 咁，我話係咁就得啦，唔使國會開會，我搞掂晒。如果唔係咧，你一定要有，即係如果有大家參與嘅決策咧，你一定要有一啲 formal 嘅正式嘅組織。亦都唔可以淨係 formal 組織，一定咧係大家會有時去飲下茶啊、飲下咖啡啊、傾下偈啊，咁咧嗰啲係 informal 嘅。咁呢啲咁樣嘅 interaction 咧，係幫到大家去互動地咧去了解或者我唔知道你做緊呢樣嘢喎，你去收地啊？如果我都諗下，我側邊有冇地收喎即係咁樣啦。咁第三個係咩咧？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叫佢做鞏固學習成果嘅一啲嘅artifact 係咩咧？嗱，譬如話我哋可能有啲校本課程，譬如剛才聽到嘅一啲嘅，譬如我哋
6年咧就6本乜乜乜乜咁樣樣。咁或者可能有啲學校裏邊自己嗰個評核嘅標準啊，或者我哋平時點樣做啊，甚至乎嗰個譬如話大家嗰個同事之間老師嗰個嘅即係評級，即係嗰個升遷啊，或者咩嗰個標準啊機制咧，係會有唔同嘅。咁呢啲咧係我哋做 consolidation。咁第4部分係咩咧？咁可能係我自己嘅 bias 啦。咁我就覺得係嗰個 digital technology 係好緊要。我哋點樣可以支持到呢啲咁樣嘅學習嘅互動咧？咁樣樣咁好啦，講咗嗰個話要改變啲乜？咁點樣令到佢有改變咧？咁其實咧就嗰個互動係要做啲乜咧？咁我哋嗰個咩叫 multi-level、multi-scale 咧？multi-level 就係垂直嘅。你由課堂老師一路去到我哋中層管理，去到校長，去到我哋嘅校董會，甚至乎去到教育局，因為你呢啲嘢一定要係有個 alignment 係咪？你如果你冇 alignment 咧，一定係唔 work 嘅。咁嗰啲咧係需要有一啲嘅 decision making 嘅 team。咁第二個咧就係橫向嘅，橫向咧就係好多時就係話，就算校內或者係跨校，咁其實剛才都講咗，就係話我哋嗰個學習咧，其實我哋係好多時我哋而家我哋話要同學要有個自主學習，咁我哋老師同埋學校都需要自主學習，咁我哋作決定，但係我點知道我自己嗰啲嘢其實唔係，我其實仲可以再做好啲喎。咁而家就聽到哦，原來佢可以咁做，大豆都咁好玩㗎，大豆可以話做成年，仲要咧就係連埋嗰個國情教育都做埋嘅咁。咁呢啲咧我哋就聽到，其實唔一定係抄襲，而係可以有啟發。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嗰個互動咧，其實就係好重要嘅一個，我哋叫佢做即係 multi-level、multi-scale 嘅 architecture for learning。咁呢個咧就係亦都希望就係話，咁其實譬如教育局咁佢有 committees 有成咧，其實呢啲都係幫到我哋有啲 formal 嘅。但係譬如呢啲咧，亦都係個 informal 嘅 mechanism。咁係啦，咁我希望係啲嘢係 make sense，或者會唔會我可以請一啲我哋嘅老師可以再分享從呢個角度咧，或者我可唔可以請阿陳博士幫我哋分享一下？咁我講翻我哋嗰邊嘅層面啦，咁就好似Professor Low 咁講啦，咁我哋都有做到 multi-level 啦，同埋 multiple scale 嘅。咁喺嗰個學校層面入邊啦，其實個互動性其實好緊要嘅，即係學校管理層其實究竟了唔了解我哋老師需要啲乜嘢嘢咧？咁首先第一樣嘢咧，真心嘅，作為老師咧係好需要空間，係啦。咁即係當你有咗空間嘅時候咧，其實你先可以去研究個課程有啲咩地方可以做得好啲啊，或者優化佢咁樣樣。咁所以喺我哋學校咧，咁管理層就喺呢方面就嗰個嘅 major concern 咧都好重視呢樣嘢咧。咁所以變相咧就我哋老師其實有即係都有足夠嘅空間啊，俾我哋去探討下我哋自己嗰個 STEAM 嘅課程啦。咁同步咧嗰個培訓係緊要嘅。咁所以佢哋即係管理層都經常咧，即係鼓勵我哋咧去參與多啲啦，甚至乎我哋可能科主任咧，即係作為科主任，我都會鼓勵下我啲同事咧去出面睇多啲、見多啲，因為嗰個專業知識層面咧，唔係單單我哋讀完大學之後就擁有咗嘅，其實係一路要學習咧，真係真心係終身學習咁樣樣。咁希望咧喺透過一啲嘅專業嘅工作坊啊，或者係講座嘅時候咧，我哋會學到一啲新嘅前沿嘅知識啊，係啦，即係譬如我早排就參加咗智慧學理嗰個簡介會啦，咁我自己咧都學咗一啲原來 AI 可以咁樣運用喎，並不是我作為一個科學老師係接觸唔到嘅嘢嚟嘅，其實我係接觸到嘅，我係可以應用到嘅。咁呢一啲就係一啲嘅方法啦，又或者參加 Hong Kong U Science 呢一啲嘅類型，咁佢嘅計劃咧好好嘅。咁因為佢一嚟有工作坊啦，二嚟咧就俾我哋咧唔同嘅學校咧都有一啲交流嘅機會啊。咁變相我就會了解到原來可以喺唔同嘅學校嘅層面度學習到，從而咧就啟發咗我自己或者我啲同工去做好啲啦。
啦。咁但係咧，最重要你學到嘅嘢咧，其實唔係單單自己去學咯。我覺得係一個團隊。咁所以通常我哋咧學到一啲新嘅專業知識嘅時候，都會翻到去學校咧分享翻俾自己同工聽，因為佢了解到我哋要做嘅嘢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同心啊，即係好似頭先梁助校咁講啦，就係同心協力去團結去做好呢件事，亦了解到嗰件事嘅重要性咯。咁而至於點樣去做到嗰個創新部分嘅延伸咧，就要再去到就係我哋點樣去作為一個有經驗嘅老師，去帶領一啲新嘅老師去推展個課程嘅。因為好多時我哋有經驗，我哋可以話到俾新嘅老師聽。咁但係咧，唔好以為係單向嘅喎，係啦，其實係雙向嘅喎。因為新嘅老師咧又倒翻轉，因為佢學到一啲新嘅嘢嘛。咁其實佢又有一啲創新嘅思維咧，帶領住我哋咁樣樣嘅。咁我好希望就係即係以舊帶新嘅模式啦，去推薦個課程啦，同埋都希望可以將譬如大豆做主題嘅課程咧，去延伸到其他嘅主題度咯。咁從而令到個老師自己本身啦，或者我哋學校嗰個互動性會更加好咯。係啦，呢部分我分享完係。其實好多謝，因為我就好覺得咧，其實學校裏邊佢哋自己點樣去做，我覺得 leadership 咩叫 leadership 咧？咁學校我覺得老師嗰個教學法嗰度咧，嗰個學習咧係比較上容易嘅，好多工作坊嘅。但係學校層面嗰個領導又點樣學咧？咁樣，咁所以我哋就會覺得其實嗰個即係網絡咧係好緊要。咁我唔知可唔可以咧，係邀請阿梁主任咧去分享一下咧。其實咧頭先都講咗好多頭先咯。咁咧其實我哋學校咧都着重傳承嗰樣嘢，因為咧我哋本身都有校本嘅課程都做咗10幾年，點樣去傳承落去咧？就係即係我哋每開一個新嘅學年嘅時候咧，每一級咧都會留啲有經驗嘅老師，咁同埋去帶住一啲新加入嘅老師。咁其實咧俾呢啲新老師咧去掌握翻個級嘅知識層面咧，或者教學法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建立翻我哋學校自己嘅校本教學嘅資源庫。嗱，呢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學校有時要做好多知識管理，因為我哋咁辛苦做咗咁多年，或者我要去拓展一啲新嘅知識嘅時候，其實呢個我講係寶庫咯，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可以將呢啲嘢攞翻舊底嘅經驗又好將舊底嘅經驗再創新，呢樣係重要嘅。咁同埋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建立教師嘅歸屬感，因為咧頭先都聽到個老師所講，要俾一個嘅舞台，俾一個空間，俾老師咧去展示佢努力嘅成果。呢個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有時咁辛苦做埋，原來唔知我隔離位唔知我做緊啲咩嘅喎。其實透過呢啲咁嘅平台俾大家唔同科去有啲交流，其實係會再激發到一啲新嘅合作空間嘅。我覺得呢個好重要。最後尾一樣咧，我想分享咧就係記得你哋每間學校每個老師都係一個寶藏嚟嘅，即係每個老師都有個專長同興趣。尤其是科學科，你是但揾一個老師唔會科學嗰面樣樣都精嘅。其實有啲可能係佢種植好叻喎，有啲觀鳥好叻喎，有啲煮嘢食好叻喎，可唔可以喺嗰個運用佢嘅興趣，可以將佢哋嘅興趣嘅 passion 去分享俾其他同學仔咧？我覺得呢個更加有說服力，係啦。咁就同時間佢分享之餘，其實喺學校呢個團隊裏面，其實佢慢慢會建立到自己嗰份嘅擁有感喺裏面嘅，係啦。咁呢個係我好深刻嘅一個分享嚟嘅。好多謝大家。多謝分享，多謝分享。頭先聽到好多好重要嘅信息喺裏邊又有歸屬感啦，又有要請同事食餐飯，可能嗰個過程當中又了解咗多咗同事嘅諗法啦。咁所以可能各位老師咧儲定錢啦因為嚟緊你要請好多同事要食飯，先可以能夠知道即係點樣建立嗰個團隊嘅精神咧。好多好好嘅方法喺裏邊當中。但係確實咧頭先我即係能夠歸納到一樣嘢咧，就係老師其實咧都真係要成功咧，要有一個 growth mindset 唔係就係話我今日學咗啦，我已經有好多把刀㗎啦，嗰啲刀咧可以用足一世，唔係真係要繼續 keep 住去磨嚟自己把刀之餘咧，
仲要去揾一啲新嘅刀咧，攝喺嗰啲即係側邊，大家睇唔到，突然之間攞出嚟咧，就可能令到大家咧眼前一亮。所以好多喺裏邊嘅教學裏邊咧，特別係教學嘅唔同方法啦、唔同層面嘅發展咧，其實都好重要。咁所以咧喺頭先聽到好多學校嘅唔同嘅校情嘅發展啦。咁或者咧，我哋都邀請翻謝生啦，同我哋再即講多少少啦，教育局嘅角度，即係啦，未來嘅發展，我哋有啲咩展望咧？其實未來係好 uncertain，咁首先係未來真係好 uncertain。我哋記得我哋初中科學科嘅課程咧，第一次發布嘅時候係2024年嘅12月，嗰陣時係未有 DeepSeek。咁然後發布完諮詢完就已經有 DeepSeek。咁跟住後來亦都知道，譬如琴日我跟阿 Professor Wong 學習嘅時候，就知道喺AI in Education 嚟講，中國嘅研究咧係一個 leading position。會係比喺西歐地方都會要多，甚至差唔多多一倍。咁變咗我哋其實行喺一個比較前沿嘅位置，都好配合今日主題有前沿嘅一個科技嘅一個位置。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問我未來嚟講，其實科學嘅教育咧，其實頭先我好同意各位老師所講嘅各個重點嘅。特別我都想順便讚下老師，老師係非常之 proactive 同埋非常之有個應變力。喺香港嘅老師呢個係好重要嘅特質，尤其現在嚟到 AI 嘅時代。咁 AI 嘅時代出現，好似頭先老師咁講，有參加到我哋局方搞嘅智慧學理嘅撥款計劃。咁香港有450所公營中學，有221所咧係參加咗，即係2間有1間嘅其實。咁裏邊咧，其實就可能同大家講一樣啦，即係就係可能我哋有個舞台咧，俾老師去發揮佢嘅教學創新。我哋可能係有一個位置係要大家交個教案嘅，然後個教案可以參加一啲嘅獎勵計劃咁樣嘅。咁變咗我哋又可以做到個教材嘅庫啦，咁點樣用 AI 去輔助科學嘅教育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哋好希望用一個 infrastructure 咧，係去 cater 學校老師嘅需要，都俾佢哋有種頭先話擁有感。我覺得再進一步就係成功感咯，即係希望喺你哋認為個教學係成功嘅，呢個好重要。學生係感覺到嘅，你好有心去教佢科學，佢係感覺得到嘅。咁所以變咗呢個係呢個 infrastructure 啦。咁至於講到未來嗰部分，其實如果你問我，會覺得教育係為學生裝備佢第日嘅所需，第日嘅所需好可能係AI 會做到好多嘅功能 which 有啲部分有啲人講會叫取代人類啦，有啲人叫輔助咗人類嘅工作。咁所以我哋變咗更加諗嘅就係創意係我哋人類好重要嘅一個環節。科學裏邊係好緊張嘅就係創意。我哋嚟緊未來嘅推動咧都係咁。我哋初中科學科嗰個嘅理念都係咁，強化科學素養，培育創新精神，係呢咁多隻字嘅創意創新係重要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希望用 AI 呢一樣嘢幫到同學做到喺科學嘅學習有個科學方法、科學探究、科學素養嘅培養下，做到創意創新。有一個 building of new knowledge 其實係重要嘅，咁所以變咗我哋都好希望即係未來我會向呢個方向去推展咯，係啦。好，咁我係分享到呢度先，唔該。多謝謝生，係啊，我都非常之認同嘅。即係我諗，如果大家有時間咧，係可以去睇下以前嘅科學家咧，佢哋嗰個嘅創意同埋佢哋嗰個科學精神。其實好多科學家咧，當時咧佢哋去點樣去研發一啲新嘅產品又好啊，或者去發現新嘅知識咧，其實佢用咗好多創意。佢唔係去揾有啲咩現有嘅一啲探究嘅方式去做咧，而係佢設計一個新嘅探究方式。因為佢就住一個新嘅問題，其實可能喺成個世界裏邊，當時咧根本就冇任何一嘅方法咧適合佢哋去做呢個探究。所以好多而家可能喺書本裏邊你見到啲探究嘅方式咧，其實都係由以前嘅科學家咧由零開始去發現嚇。無論個方式又好，個知識又好，全部咧其實都有好多創意當中。咁所以咧，我頭先咧聽到阿 Tim 講啦，學生咧佢需要咧如果佢要能夠咧成功去學習到啲科學知識咧，佢需要咧有嗰種信心啦、
與此同時佢要有一種愉快嘅學習嘅經歷裏邊咧，咁我相信呢一兩種嘅特質咧都適合老師嘅。即係如果老師喺個學校裏邊嘅發展咧，佢唔開心，亦都建立唔到佢信心，我相信佢教學咧都唔會有一個更大嘅進步嘅空間。咁所以呢個空間好重要，發展好重要，創意好重要。唔同嘅層面嘅發展咧，亦都係好重要，團隊精神好重要，各方面都好重要嚇。咁有好多框架咧去幫助我哋，但係更加重要嘅咧，雖然未來咧係 uncertain，但我相信咧，如果大家咧能夠可以咧去將頭先所吸收到嘅經驗啦，同埋嘅知識咧去發揮咧，我相信咧未來咧係 unbelievable 嘅。咁所以咧，我哋繼續喺學校裏邊咧，就住新嘅課程嘅發展啦，繼續去學習啦嚇，大家就去取經啦，係睇下唔同學校裏邊嘅發展咧，我相信咧都會加深你哋嘅創意。我相信咧呢個嘅週末咧，其實你有好多嘢可以做嘅，但係選擇坐咗喺呢度咧，亦都係一個機會咧，俾你去取經。我或者咧，我哋都賣少少廣告咧，其實我哋嘅 site 咧，我哋 centre 咧，其實咧都參與咗咧呢個智慧學理嘅呢一個嘅計劃嘅，咁所以未來咧，我哋其實都希望能夠咧同老師咧去分享多啲，我哋點樣去運用 AI 咧去發展科學科希望都能夠有呢個平台咧同大家去分享多少少，係啦，咁或者最後時間啦，或者都睇下咧各位咧能唔能夠即係有一個係。係喎，我哋都可能想聽下老師有冇一啲即係提問，可能大家帶住一啲心裏邊嘅問題嚟到呢度，可能都希望我哋能夠去發揮。咁所以嚟緊我哋都有少少時間，或者咧我哋將呢一個嘅討論咧，去俾大家咧去問一問，即係有啲咩心裏邊嘅困難攞出嚟傾下啦，我哋。早晨啊，各位，多謝你哋嘅分享啊。其實咧，我真係好，我覺得你哋每個人做嘅嘢都非常之好。同埋見到你哋嘅投入咧，係會令到你附近嘅 community 咧都係會提升緊。但係現實嚟講咧，當我哋喺個 trenches 度嘅時候咧，老師都係一個人，都要瞓覺，都要養屋企。都要翻屋企睇佢哋嘅小朋友，咁當有呢啲嘅限制嘅時候咧，你哋即係假設如果譬如教育局係批多好多 budget 或者點樣俾你哋，喺呢種情況底下，你哋有冇啲乜嘢？如果可以做到就更好啦，即係一啲咁樣嘅 ideas 去幫助你嘅老師去繼續創新，因為去不停去 develop 呢啲 curriculum。如果我哋要我哋嘅學生去不停去學習，當然我哋嘅老師都要啦。如果嗰樣嘢佢係想去學嘅，而我唔識嘅，我係咪要去補下習先？即係呢個冚唪唥都係需要時間。咁當然你哋係管理層啦，其實老師嘅時間都係錢。咁喺呢方面咧，即係你哋有冇啲咩其他嘅 system 你係想去發展啊？或者係咪要improve 你嘅 team 個 size 咧？定係咪請多一啲嘅student teachers 一齊去練咧？即係我好好奇睇下你哋有冇呢種嘅諗法啦。多謝。咁我回應咗先啦。咁啊，陣間睇下其他嘅講者有冇一啲嘅補充啦。咁其實咧喺我哋學校咧，其實我哋都認同嘅。頭先有同工都講到咧，其實啲時間好有限啦。咁其實我哋咧同工裏邊咧亦都有好多嘅我哋都講緊時間限制啦，同埋我哋嘅知識嘅限制。不過咧，我諗我哋亦都有個 growth mindset 嘅，我哋都會相信咧，就係有好多同工咧落到去個課室裏邊，當佢教嘅時候，會發覺有自己有不足，或者係佢備課嘅時候咧，佢都唔夠信心嘅時候咧，其實我諗呢個好自動地咧，自己會即係自己都要想學多啲先，裝備好自己先。咁呢個我諗係一個 equilibrium 一個 dynamic 嚟嘅。我自己覺得，因為其實我好難咧下下咧喺呢個管理嘅層面咧，就一定要落嚟由呢個top down 咁樣，要你哋一定要讀幾多嘢，或者要學幾多嘢。呢個係其實造成一個反效果嘅，我覺得。但係如果當大家都意識到咧，其實而家尤其是科學科咧個變化都好大。如果老師自己唔裝備，好似而家我哋推出嚟咧，我哋啱啱頭先我分享過咧，就係語文科嘅老師，佢哋都要學 AI 喎。原來，因為佢哋其實佢哋覺得有咁嘅需要。呢個唔係我哋要佢哋去做，而係佢哋覺得而家社會個趨勢係咁，佢覺得佢哋都要咁樣行。
咁自然咧校方咧就會好多嘢嘅配合啦。咁啊，我哋都會時間上面啊、人手上面都會配合。咁我哋希望都達成到呢件事咯。好，我補充一句咧，頭先其實我哋都我哋都有考慮到，尤其係課程方面，譬如初中科嘅課程，我哋更新咧，其實雖然我哋係12月發布啦，即係剛才諮詢稿，咁但係其實我哋定嘅實施嘅年期咧係2027年至27-28學年中一級實施，咁今年係仲有2年時間，即係我哋要考慮到就係即係。知道你又要同佢再即係共鳴，即係同佢叫 resonate 啦，即係共振啦，同 AI 又要共振，同同學仔嘅適應學習都要共振，咁先至可以同頻到噶嘛。咁所以咧呢個部分係需要啲時間去慢慢磨合，所以我哋就有一個咁樣嘅設置咯。咁所以變咗我哋覺得喺個空間上，我哋就用時間拉長個時間咧，去提供空間咯，咁樣嘅係咯，咁。亦都希望可以多啲同唔同嘅機構院校合作，其實係有用嘅。即係譬如同康公院合作係有用嘅。咁你可以係有一啲好嘅點子，大家 brainstorm 一下咧，係去了解點樣可以有效咁樣進行個教學。可能你傾下偈嘅時候，你會將一啲以前諗唔通嘅嘢諗通咗之後咧，其實原來有個再簡單嘅方法做，又可以慳翻啲，自己屈埋喺心咧，係對個自己嘅個人成長健康都會有啲情況噶嘛。咁所以今日係一個好嘅平台啊，係。好多謝各位分享。當然我相信咧，大家都心裏邊有好多嘅疑問裏邊嘅，但係由於時間關係咧，咁可能我哋都要差唔多要作個總結啦。咁我希望咧今日啦，大家咧都聽到啦唔同學校嘅分享啦，都能夠有所啟發。我相信咧今日未必能夠將所有嘅問題咧去能夠咧解決嘅。咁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科學嘅精神嚟嘅。我哋將我哋有嘅問題繼續去揾唔同嘅方法去探究。我相信一步一步咧，我哋就會行近呢一樣嘢。好啊，咁我哋再次咧去感謝我哋今日嘅講者啦，同埋分享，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啊，係啊。好，感謝大家嘅出席。咁我哋咧呢一場嘅研討會咧就係完結。咁希望大家再有任何問題，歡迎咧都同我哋台上嘅講者咧都有台下嘅交流。好多謝各位參與，唔該晒。